啲咩咧 ？OK， 我哋一齊睇下片好嘛？大家有冇睇過呢個電視節目啊？睇過少少啦。其實咧，我哋有兩位參賽者咧，佢準備咧就諗住咧攞一啖嘅杯出嚟，然之後咧喺指定嘅1分鐘時間裏邊咧，將佢砌高啦，達成金字塔啦，然之後咧再喺60秒裏邊咧，再將佢還原翻，變成翻呢一紅嘅杯嘅。大家明白呢個遊戲點樣玩？咁咧平時喺香港咧就通常係一個一個咁樣比賽嘅，但係喺呢一度咧為咗增加呢一個刺激嘅難度啊，有一個刺激感咧，我哋一次過咧就請出我哋今晚2個嘅參賽者，好唔好啊？俾啲掌聲啊！熱烈嘅掌聲歡迎佢哋！哇！唔使緊張喎，呢度係幾熱下喎，我都覺得好熱，因為 OK 好，我哋首先訪問下第一個參賽者先，好唔好啊？你叫咩名啊 ？Dustin，OK， 你咧對呢個搭杯呢個咧，你練習咗幾耐啊？為咗我哋呢次嘅挑戰1分鐘4個月。4個月喎，唔係講大話喎，真係練咗4個月嘅喎。咁你對於你今次能夠搭杯1分鐘內完成有冇信心？有信心。好嘅，俾啲掌聲鼓勵佢。哇！我諗我呢啲嘅參賽者都唔得啊！你叫咩名啊？我叫做阿 Ming。OK， 咁你又練咗幾耐咧？我練咗幾個禮拜。O K， 哇！嗱，幾個禮拜同幾個月嘅即係呢個分別啊。不過信心方面咧，你又點啊？我好有信心，一定會贏嘅。一定會贏！好，OK， 我拭目以待啦。OK， 好，咁我哋咧就企埋一邊先。OK， 將個台咧交俾兩位參賽者。咁咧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咧會有一段短片嘅，咁咧就倒數60秒。咁大家咧就留意住個秒標，一路睇住咧佢能唔能夠咧喺60秒裏邊去完成呢一個嘅挑戰，好嘛？OK， 好啦，預備下，開始。佢哋咧首先咧要喺嗰個嘅金字塔嘅底部咧要搭8隻杯嘅，咁如此類推啦，8隻、7隻、6隻、5隻一路上啦。有冇人數學好啲嘅可以話俾我聽，總共有幾多隻杯嘅啫？嗱，唔好緊張嚇，慢慢嚟啊。36隻，3到6隻嘅。好啦，時間好快過咗10零秒咯喎。真係要眼有定，手有定喎嚇。好嘅，你有嘅話就30秒嘅。好，仲有掌聲鼓勵。繼續嚟。哇！Justin 果然係練咗4個月，非常之好。OK， 咁啊勝負咧就好明顯啦，分咗出嚟啦。咁啊冇辦法啦，阿明你今次輸咗，咁啊我想睇下你覺得你點解會輸咧？我諗我係太心急啦。即係頭先搭杯嘅時候，有可能有啲前後即係令到佢就係失咗平衡咁樣跌咗出嚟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啊都俾啲掌聲阿 Ming 同我哋嘅。咁啊希望咧下次咧練耐啲嘅時候咧，有可能咧可以做得更好嘅成績出嚟。多謝晒兩位。我真係幾緊張啊！如果你叫我咧嚟做咧，我諗我都未必得啊！點解咧？因為佢哋除咗要有信心啦，再加上之前要練習啦，好似 Dustin 話佢練咗幾耐話？4個月喎 ，OK， 係真係練咗4個月嘅喎，為咗今次呢個嘅大型晚會 ，OK， 咁咧。